即係講河馬台嘅秘密群組，佢哋之間同即係搞河馬煽風點火搞河馬，冇咩大嘢就搞壇大嘢俾河馬嘆下，然之後就更有流量啊，就有大事發生啊，就有流量有嘢講啊。嗰個群係就係做呢個功能嘅，即係策劃點樣搞河馬嘅。呢個群裏邊仲有邊，甚至乎有邊個喺度？你哋估下？甚至乎呢個秘密群組裏邊唔係柒碌花生，係有河馬喺度砌我生豬肉嘅呢班人裏邊，其中有一啲人砌得好大聲嘅，原來同河馬喺同一個群組裏邊，同一個群裏邊，通訊群裏邊係夾計點樣炒流量嘅。所以你話呢件事恐唔恐怖？核唔核突？惡唔惡心？污唔污糟邋遢？柒碌花生龜頭，本台正式發出。所以你話成件事恐唔恐怖？砌我生豬肉嘅呢班人裏邊，其中有一啲人砌得好大聲嘅，原來同河馬喺同一個群組裏邊，同一個群裏邊，通訊群裏邊係夾計點樣炒流量嘅。所以你話呢件事恐唔恐怖？核唔核突？惡唔惡心？污唔污？即係講河馬台嘅秘密群組，佢哋之間即係搞河馬煽風點火搞河馬，冇咩大嘢就搞壇大嘢俾河馬嘆下，然之後就更有流量啊，就有大事發生啊，就有流量有嘢講啊。嗰個群係就係做呢個功能嘅，即係策劃點樣搞河馬嘅。呢個群裏邊仲有邊，甚至乎有邊個喺度？你哋估下？呢個秘密群裏邊有邊個喺度？阿靚靚，你講呢啲人就全部都喺度啦，已經講咗啦。嗰個大台，喂大佬，嗱呢個我唔怕開名啦。阿蒲鋒鋒已經講咗啦，阿水喺度啊嘛。咁真定假我唔知啦，但係另外同我講嗰啲人都話阿水喺度，阿水自己好似認咗噶嘛。而且阿蒲鋒鋒有證據攞出嚟，但係蒲鋒鋒話佢自己唔喺度嘅，呢個叫秘密群組。甚至乎呢個秘密群組裏邊唔係柒碌花生，係有河馬喺度。河馬喺度啊！你諗下，如果有個群組，假如有個群組啲人嗱，所以成班 YouTuber 話我係河馬嘅金主，你話佢哋幾無恥啊？原來佢哋有啲秘密群組嗱，我亦都冇 fact check過，可能唔係咧，人哋同我講啫嘛，係咪？人哋可能講大話噶嘛。咁如果呢件事係真嘅，你話幾恐怖？